先生弟弟，你好，我叫 Lily，我36歲，我又嚟做粉，同埋我有一個女，佢而家16歲。我之前做咗香港第一個老闆呢，我湊小朋友兩個，一個哥哥，一個妹妹，日日都送佢返學同埋接佢放學，俾佢食嘢，跟住湊妹妹啦，湊哥哥。仲有佢哋兩個，因為先生弟弟佢哋翻工，日日都翻工嘅。跟住第二個老闆，我湊小姐，嗰、個小姐咧行唔到，坐輪椅，日日都幫佢沖涼，跟住煮飯俾佢，送佢做去計啦，唔知去邊，去公園啦，或者去玩啦，都係同埋小姐一齊嘅。日日都乜都我幫佢嘅，因為佢行唔到。送佢翻工啦，接佢放工啦，幫佢沖涼啦，跟住抱佢喺床度瞓覺，然後跟住起身都要抱佢，日日都抱佢幫佢嘅。跟住而家我想都係翻去香港做嘢，我希望先生同佢哋請我做嘢，唔該，拜拜。